Hello，咁今日我哋一齊溫習下呢一個消化系統。咁喺 video 嘅最後咧，亦都會有個 table 俾你溫習嘅。咁首先咧，一食物咧入咗個口度啦，咁我哋就會做一個動作叫做 chewing。chewing 就係咬爛佢。咁呢一個係一個 physical 嘅 digestion 嘅。physical digestion 意思咧就係佢係冇改變佢嘅 chemical， 即係譬如 starch 咬完之後都仲係 starch。但係 chemical 嘅 digestion 咧就係有變化嘅。譬如我 starch分解完之後咧，就變咗做maltose 咁樣嘅，得唔得？咁喺呢一度咧，口入邊咧，我哋就會做 chewing 呢個動作啦。再加上個口咧，又會有一個 enzyme 叫做 amylase，咁佢就分解 starch 變咗做 maltose 啊。咁通常考試有機會問一題問你點解咧咬啲飯嘅時候咧，佢會變咗甜㗎咁樣？咁你明 starch 咧佢係 polysaccharide 嚟㗎嘛，佢係唔甜嘅。但係點解最後咧你會 feel 到甜咧？就係因為口入邊已經有部分嘅 starch 分解變咗做 maltose， 咁而 maltose 咧佢係一個 disaccharide，所以佢係 sweet 嘅，得唔得？咁好啦，食完之後咧就去到呢一個 pharynx 啊、larynx 啊，咁去到 esophagus 啦，咁跟住就會 stomach 啦。stomach 咧會有呢一個嘅胃液啦，胃液就係有 HCl 啦，酸性，亦都會有一啲protease 喺度嘅，而呢一個 protease 咧就叫做 pepsin。OK，呢個 pepsin 咧係一個分解蛋白質嘅地方，而佢係偏酸性嘅，得唔得？咁但係你要諗下喎，你個胃咧其實係一嚿 muscle 嚟㗎，咁佢又有啲酸喺度啦，有啲分解蛋白質嘅酶喺度啦，咁會點啊？咁係咪真係代表我個胃咧嗰啲 muscle 係會分解啊？咁又唔係喎，因為你個胃入邊咧其實係會有啲 mucus 喺度嘅，咁就保護翻個胃，咁所以我哋個 table 都會有寫到。喺個胃入邊啦，係會有呢一個 enzyme 啊，會有 mucus 保護，亦都會有 hydrochloric acid 喺度嘅。咁 hydrochloric acid 咧就係提供翻一個 optimum 嘅 pH 去俾個 pepsin 去做嘢。咁跟住個嘢食咧就會去到個 small intestine 度，咁 small intestine 咧係會接收3款嘅 juices 嘅。咁一咧就係嚟自呢一個 pancreas，呢個 pancreatic juice，咁佢就好犀利啦，所有嘢食都差唔多可以分解，佢會有 protease 啊，會有 carbohydrates 啊，會有 lipase 啊。換句説話嚟講，碳水化合物、脂肪同埋蛋白質都係可以被分解到嘅，咁佢就會出嚟，咁透過呢一個嘅 pancreatic duct 度啦。咁第二款嘅 juice 咧就係嚟自呢一個嘅 liver 就會製造 bile 嘅，而呢個 bile 製造完之後咧就會儲存喺呢一個 gallbladder 度。咁當你食完嘢之後咧，佢就會經過呢一個嘅 bile duct 出去呢一個嘅 small intestine。咁所以呢兩個 juice 咧 produce 嘅地方同埋真係做嘢嘅地方唔同嘅，即係譬如bile 係喺個 liver 度製造，但係做嘢咧就喺個 small intestine 度做嘅，得唔得？咁 pancreatic juice 都係啦，pancreas 製造，但係做嘢嘅地方就喺 small intestine 度做嘅，得唔得？